大家好，我係古 Sir，今日又嚟到馬鞍山迎海換馬桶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迎海入場式嘅水箱坐廁啦。咁都係阿聯酋牌子啦 ，RAK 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廁所咧入邊係裂咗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更換一個新嘅啦。咁我哋而家今日換咧就係 UC6580嘅，呢個咧全部裂晒嘅，大家有時都要留意下個座廁咧，如果有裂痕咧就及早更換啊，係啦。咁而家咧就開始拆座廁啦，首先要撩開呢塊雲石板，不過呢啲雲石板咧就要小心啲拆，有時咧啲雲石板有裂紋咧，好容易就斷開。咁而家準備就拆廁所咧就拆咗啦。咁咧，我哋又甩咗呢個啦，本身3分入水嘅，我哋又將呢個金屬除咗抽嚟。不過呢個單位咧就爭咗個馬仔，因為之前做啲單位有個馬仔，而家呢個冇，所以都幾棘。係啦，跟住下邊咧就空溜溜㗎啦，唔係嘥咗咧，係咪？而家個膠箱拆完埋，跟住3分8板，跟住咧地氣水。我哋做翻硬喉接駁啦，係啦，戒晒啲膠，個廁所、水箱、廁板全部都拆晒出嚟啦。而家搬出去先，阻住自己。我哋而家咧就刮乾淨啲玻璃膠啦，清好個牆地，一陣間跟住咧就笠埋呢個螺絲帽。之前做嗰啲就生鏽，呢個都反而好新淨，鐵螺絲嚟啫。呢度呢度，跟住打開呢個位，我哋做呢個位啦。呢個位咧就真係要小心啊！冇咗個固定碼咧。真係一定要鉗實呢個位，千祈唔好俾佢咬斷個鹹水劑。一陣間都要諗方法，睇下可唔可以做啲技巧固定呢個掣，轉窿就轉唔到㗎啦，釘馬仔啫。用啲技巧就可以做到。呢個應該係不鏽鋼嚟嘅，係。咁我哋跟住我哋用翻一個膠嘅瀝鼓啦，係啦，跟住鑲翻呢個凸位。跟住駁翻條上水喉，跟住翹架布。
住咧扭翻落呢個位度，係。跟住我哋就喺呢度揈翻出嚟就搞掂。咁啊問題呢度要固定，係要做條膠喉，開個噏，睇下唔可以定住。一陣間準備下先，做緊佢啦。鹹水劑啊，頭先照翻之前啦，落個銅配件咧，我哋夾咗呢個窿啊，因為用翻呢個 overflow 嘅窿，咁就唔使特登 call 個窿，又啱用係啦。咁啊有啲單位咧，佢嗰啲滿水位就向浴缸走。呢條罅冇咁窄嘅，呢個單位咧就喺呢度出翻嚟，咁啊 overflow 咧就會呢度落水。咁而家個水箱入邊冇咗呢啲嘢咧，咁啊呢個窿咧就攞嚟做鹹水劑啦。呢個大單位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計一計呢度做翻一個硬喉啦。咁啊攞把尺嚟呢度。咁我哋要做翻7寸中嘅地渠窿啦。咁啊而家呢個7寸中噶啦。即係啱啱好噶啦，唔需要剪裁，就將呢條膠喉駁翻落去啦。用呢個內插嘅梳結，係啦，咁啊裝翻呢個嘢落去，跟住咧就駁翻條喉，跟住又拱埋佢就係啦。咁啊而家施工啦喎，咁啊呢度啱啱有個配件，係啦。咁我哋甩翻呢個嘢先，搽啲膠水。跟住呢度咧就係往左邊，攞翻正，7寸中係啦，啱啱好。跟住咧就黐啲膠，跟住呢度就咁得噶啦。咁啊就 OK， 咁啊呢度解開佢係啦，咁而家照用，擺齊咗啲配件咧就好容易做嘅，而家咁啊推落係啦，跟住我哋計一計離場8寸，呢度可能多咗啲嘅，我哋照計咗先，就呢度劏開。我哋而家就較啱個渠位，隻手望住個窿，跟住咧就揾個大髀推個廁所入去，咁啊入咗啦，入晒，係啦，跟住摸一摸個感覺，咁啊搞掂啦。跟住我哋擺住呢個位，跟住再做埋個入水。我哋而家裝埋個水箱。將水箱笠翻呢個左膠先，跟住睇下呢啲螺絲又上緊咗，跟住我哋就笠上，乜都唔使落，跟住我哋就落戒指螺絲帽。跟住呢邊，
好啦，咁啊，我哋裝埋個上水管就得㗎啦。咁夠長。啱啱好。今日喺盈海裝呢套咧就UZ嘅6580，係啦，咁呢度咧就而家變咗打開晒，咁咧就會見到啲渠位嘅，咁佢個渠咧就貼住牆嘅，大概中位4-5寸度啦，咁就我哋加個緊曲，跟住加個刺嘴就接駁好㗎啦，咁啊大致上完成咗啦，咁啊都係好似之前咁啦。啲玻璃膠都接好㗎啦，係咪呢邊？跟住咁樣，都係直上直落筷子管，安全可靠，好啦，我哋又壓板。咁啊，我哋打開入邊望一望啦。咁啊，嗱，入邊咧就測試咗下邊乾爽嘅，冇駁漏水㗎啦。咁我哋用呢條壁之後落到底，跟住再駁翻呢度就加咗個短仔波子掣開咗，跟住咧，因為呢度揈下揈下咧，我就加咗個串半喉，開咗個噏位，叫做固定嗰條灰色嘅鹹水管。到時開呢個掣嗰陣時咧，就唔使搖下搖下。咁就好過打馬掣咧，打唔到。好啦，咁啊大致上係咁啦。一陣問下個客人需唔需要接翻啲膠。係，而家我哋就擺翻件石上去。而家咧就沖咗多次水就嚟到啦。咁啊，呢條片拍到呢度啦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係。